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咁你睇見我手上面揸住呢個咧，就係蒲公英啦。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藍色嘅主調咧，因為係進入咗6月夏天啊嘛，我哋就會用藍色，跟住咧就襯托係咧6月嘅蒲公英嘅。咁呢個事不宜遲咧，就開始啦。咁我哋打開我哋嘅材料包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睇見咧，我哋有幾支呢啲嘅蒲公英啦。咁啲蒲公英咧，其實咧佢唔係真正嘅蒲公英嚟嘅。真正嘅蒲公英咧係瘦好多、細好多嘅。咁呢啲咧其實叫假蒲公英。咁但係咧佢個樣咧乾咗之後咧，同蒲公英咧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啦，同埋佢大好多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用呢啲嘅乾花咁樣去做嘅。咁跟住咧。我哋咧就有大概咧15支咁多嘅 iris，15支咁多呢啲叫 Dutch iris。咁呢個咧就好藍色啦，咁咧就襯翻我哋有一個咁藍嘅盤。咁呢個盤咧你係需要自己準備嘅，最好咧揾一個藍色嘅啦。咁咧就任何形狀裝到水嘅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有少少嘅白玫瑰啦。我哋咧總共有3支白玫瑰，跟住咧就有少少碎花，有啲呢啲嘅丁啦。細丁咁同埋咧，我哋咧就有少少嘅白飛咁樣，白飛香，好似夏天嘅浪咁樣。跟住個浪頭咧有少少白色嘅碎花咁樣，就感覺咧非常之夏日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仲有呢啲葉啦，呢啲葉咧我喺花園自己剪嘅啫。咁呢啲叫 geranium， 但係你手上面嗰啲咧就會係應該係一啲叫做綠楓葉嘅葉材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啲咧就嚟做少少襯葉啦。咁我哋首先開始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就將我哋嘅 iris 咧擺咗入去我哋嘅花樽嗰度先啦。嗱，咁啲 iris 咧其實咧可以咁樣嘅，就盡量咧將佢短少少，同埋咧將佢一個螺旋形咁樣插法。如果有時有啲 iris 咧好似我咁樣咧未開咁樣咧，你可以揾隻手指咧彈一彈佢。嗱，咁當我一彈開，呢個花咧就會開咗噶啦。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插晒落去先。咁因為咧係藍色撞藍色嘅關係，因為我哋個盤咧揀咗係藍色啊嘛。咁你其實可以去淘寶啊，或者你去任何一笪地方咧，而家要揾藍色嘅盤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。甚至咧有啲礦泉水咧，我睇到其實佢個樽咧都係藍色嘅，咁你可以用礦泉水嘅樽咧去做藍色嘅即係花器啦。咁我哋咧，你睇唔睇到咧？我哋將佢咧啱好咧，應該咧係夠你咧，大概咧係圍咗一個圈嘅。係啦，嗱咁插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大概一個細細地嘅波咁樣嘅物體。咁我哋咧盡量咧可以整圓少少佢啦，圓少少。咁咧整咗出嚟咧呢個高度咧，其實咧係矮過個盤咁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白玫瑰啦。咁咧白玫瑰咧有3支咁多。咁我哋咧盡量啲葉咧可以唔要咁多嘅，大概咧每一塊即係大概咧每一支咧，我哋剩翻1至2塊葉咧已經好夠噶啦。玫瑰咧記得咧剪斜腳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喺中間呢啲位置咧，將佢咧擺咗入去呢個 iris 與 iris 之間，就好似我咁嘅樣啦。跟住咧就再盡量咧喺頭殼頂嘅位置咧，就將佢咧擺喺 iris 與 iris 之間。最緊要咧就係揾啲藍色咧，將嗰個白色咧係將佢分開佢。咁啊好啦，跟住咧呢啲嘅細嘅白飛啦，咁我哋咧又係咁樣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要注意咯，就唔好將其他嘅白色咧擺埋一齊啦。咁我哋可以擺喺盤邊啦，可以輕鬆啲咁樣擺。同埋咧最主要咧係將啲藍色咧係隔開佢，白色咧就要同藍色咧係分隔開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攬埋一嚿噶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將佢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咧仲有啲少少小丁。咁啲小丁咧，我哋咧又係咁嘅樣啦。嗱，咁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一支咁樣咧，我哋可以中間呢度分開佢，咁咪變咗2支都差唔多長度咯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就咁將個丫咧剪斷咗佢抌咗佢喎，唔好咁嘥。咁我哋咧盡量咧又係將佢咧擺咗喺藍色花與藍色花之間，盡量咧藍色同白色咧係可以咧將佢咧係分隔開。
好多時候咧，好多人咧都好中意用個 iris 咧，嚟做一啲線條花。OK 嘅，其實冇問題，因為個 iris 嘅線條都好靚啊嘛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好少人留意佢嗰個顏色咧。其實佢咁濃嘅藍色咧，如果佢用一個嚟做色塊咧，即係個 block of colour 咧，其實個效果咧都會好出眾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西式嘅做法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試下咧用藍色咧，我嚟做一個色塊啦 ，block of colour 咁樣去做。咁我哋咧去到呢個地步咧，我哋咧就要檢查下啦。呢個半圓形咧係咪夠唔夠圓啦？有冇啲花 trap 咗喺下面啦？有冇啲花咧係跌咗落去啦？有冇啲花係突咗出嚟啦？咁如果都冇咧，大概差唔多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加入我哋嘅配葉啦。咁今日咧我揀咗呢啲葉咧，其實咧就係咁嘅。呢啲咧就叫 geranium。geranium 咧其實叫天杉葵啊，天杉葵。咁我花園就有好多啦。咁但係大家用嘅咧就係要綠楓葉。綠楓葉咧應該咧就比我呢啲 geranium 咧會襟啲，但係嘅葉嘅形狀咧係好類似咁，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用呢個綠楓葉咧就嚟代替咗呢個 geranium 啦。咁咧呢個 geranium 咧，因為咧其實係歐洲嘅一啲好普通嘅草花嚟嘅啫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個邊呢度咧加入去，令到成件事嘅感覺咧就有翻少少野趣啦，好適合家居嘅一個作品啊！嗱咁好啦，咁呢啲咧剩咗呢啲嘅垃圾咧，我就將佢咧搬開佢先。咁啊，差不多大功告成啦。咁最撚尾咧，我咧就會加入我嘅蒲公英啦。嗱，蒲公英咧，我哋咧盡量咧就唔好掂到水喎，因為掂到水咧佢會爛㗎嚇嗰隻花。咁我哋咧輕輕咧喺上面咧揾一個位置，將佢咧卡住咗喺啲花嘅框之間咧，就已經 OK 嘅啦。咁咧蒲公英咧，我哋咧擺落去之後咧，仲可以揾隻手咧撳一撳佢，輕輕撳一撳佢就係，如果唔係佢會散嘅嚇。咁我哋咧呢盆花咧就做好咗啦。咁睇見咧，我哋有首先用咗個 iris 做咗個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加入我哋嘅玫瑰啦，跟住啲少少碎嘅康乃馨啦，跟住咧就有少少呢啲白菲啦。咁跟住咧再加埋啲葉啦，就拉少少線條啦，將佢拉翻鬆佢。最後尾咧就加入點睛嘅做法，就係呢個乾咗嘅蒲公英。蒲公英咧一定要前後都要有啦，即係前面有啲，後面有啲啦。咁同埋咧，要兩個咧聚埋一齊有焦點區，同埋咧後面一個咧可以拉少少線條添嘅。咁成件事咧出咗嚟咧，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夏日作品啦。希望大家可以享受到一個藍天白雲嘅6月天。